我幫你分得先啦。你幫我整係嘛？係，幫你整。我而家拍緊 video。哇！等住你。留嗰隻話嗰下喎。哦，係啊，漏咗。牌嚟睇。影咗㗎，影緊 video 緊啊。我照嗰個鏡係。唔使㗎啦，video 㗎。姑姐啊，正話漏咗我個 shot 啊。好啦，得啦。好啦，你幫我哋剪到好細塊得㗎啦。咁我幫你因為咁樣留翻一半你拎走咯，好啊，一半喺度好。唔使我喺你。一年我多一個手包添啊。而且啊，大把。哦。影啊嘛。哦，得啦。你揸住佢唔喐。哇！佢一路拍緊嗰個電腦啊，我電影啊。哦。上咗鏡㗎。哦，好啦，生日快樂啊！有埋聲㗎。係。少少啦。即係拍啦。白朱古力。好。跟住買嘅蛋糕。哇！蜜芝蛋糕，好滿場地。好嘢啊！有得快。白朱古力。呢邊個港姐嚟呢個？呢個係楊思琦啊。哦，就係佢啊。見過呢啲啊？點先行過呢啲啊？好犀利啊！我買咗嗰啲按摩嗰啲木嘅即係個餡嘅嗰個餡角㗎嘛，即係用餡竹啊，竹嘅肉啊。買嗰啲即係依住個板底型嗰個咧，佢冇大鍋蟹咁要踩落去喎。好痛㗎，其實我覺得。係啊。咁樣話好喎。培養舒服咯。好摸。啲熱度啊。都好難。即係我身上都有。冇錯啦，就好嘢，啱嘢。呢個阿 B，人哋話邊個啊？呢度係。呢度。係啊，呢個啊。係啦喎。一個係阿片啫嘛。好。聽到播啊？係你媽咪。嗰邊啊，嗰邊，因為呢個花費㗎。艾迪馬拉至緊邊度啊？係嗰個地理位置。中美洲係啦，中美洲墨西哥嗰度咧，好近㗎嘛，大家係墨西哥個頂嗰度啦。呢度。係啊。呢度咯喎。嗰邊，係啊，嗰邊喎，聽嚟㗎。好。係啦嚇。咁花費一定喺度啦。好嘢。俾咗獎你自己都俾咗獎。好啦，美國係呢啲啦，食漢堡包、薯仔、車手呢啲嚇。好啦，墨西哥豆最出名啦，墨西哥豆係啦。咁危地馬咧，我哋都係睇翻啲係鮮嘅。哦，就冇咗中美。啊，係，就係未多謝。好唔好食啊？都幾好，好唔好食啊？好嘢。好食啊！我哋要煮個你我講啊，即係你原本諗住嗰個火鍋咧，都好似好多嘢食喎嚇。後仲可以應該係食呢度。係啊，又可以咩嚟睇喎，又可以睇喎嚇，出埋呢啲嚇。